音樂暖流 Pansy Kingman Team。翻到嚟第二節嘅音樂暖流，我係 Pansy， 我係 Kingman。當然今日仲有我哋嘅嘉賓 Raymond 喺度啦，咁同埋咧，我哋咧而家咧都會請到 Emily 啦，為我哋做呢個現場嘅 background 嘅伴奏。我哋臨時揾到個音樂天才，所以咧就可以幫你彈啦。咁我哋繼續同 Raymond 傾下偈咯。冇錯。嗱，咁想問下 Raymond 啊，你咧自己頭先除咗頭先提及嘅一啲即係收到一啲感情嘅 case 啦，可能會令到你自己有時多多少少嗰啲壓力之外啦，咁你自己除此之外，你嘅主要嘅壓力來源都係邊啲呢？咁我多數咧都係工作上嘅壓力啦。咁頭先提過，即係不同嘅個案裏邊俾到我壓力啦。咁另外咧就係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媽媽咧就早幾年咧就入咗醫院嚇。咁佢都係癌症嘅病人啦。當時都係末期啦，咁已經最後幾個月。咁嗰幾個月裏邊咧，我就記得我每日都去探佢，去醫院探佢。咁自己咧就又要工作啦，亦都要係即係抽時間去探佢。咁我都好感覺到好辛苦，咁但係盡量都撐住嚇。咁但係咧身體原來俾到我一個反應就係乜嘢咧？就係我膝頭哥痛啊！當時我有時壓力太大嘅時候就我當時唔知點解嘅，又去睇醫生啦，又去照 X 光啦，咁樣都係冇事嘅咁樣。咁咧就總之嗰幾個月咧就一路痛嚇。咁但係點都好撐住，咁直到媽媽過咗身，咁發覺咧原來媽媽過咗身之後咧，咁我自己雖然有啲傷感，但係咧我嗰個壓力咧係有某個程度上舒緩咗。2個禮拜之後咧隻腳就冇再痛啦。我都想知道 Raymond 即係喺工作嘅同時，譬如我哋自己生活，即係一個治療師，我哋都會可能有好多面對唔同嘅情況嘅困難，家庭嘅一啲嘅問題會出現啦。點樣去處理自己嘅壓力呢？嗰陣時嘅方法喺媽媽入醫院嘅時候，你又要工作又要處理屋企，你點樣處理到自己嘅壓力？有冇啲方法喺邊？喺當時嚟講呢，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啦咁樣。但係過後呢，我就發覺原來呢，即係真係有壓力係會影響心理啦或者身體啦咁樣。咁後期呢，就去識得去注意呢一方面嘅嘢啦。咁譬如話呢，就可以做一啲好喺生活上邊好簡單嘅嘢，譬如話咧行下山啦，有陣時候咧夏天游下水啦，又或者咧去睇下電影啦咁樣。咁呢啲咧都係使我哋可以抽離啦，同埋咧使我哋可以舒緩到壓力嘅。咁我想問下啦，咁你除咗係呢一啲活動之外，其實音樂治療師自己本身會唔會用音樂治療自己呢？咁我哋咧就一般就唔會話用音樂治療翻自己嘅。咁但係咧就喺外國咧都好普遍嘅一個情況咧，就係音樂治療師都會揾一個治療師嘅。咁咧頭先提過我哋學GIM 啦，咁喺學 GIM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必須要咧就係有一個治療師嘅，自己有一個治療師。咁我當時呢個治療師咧就喺澳洲嚟嘅。咁我每一次去澳洲嘅時候咧，就會係揾呢個治療師，然後咧就係去做治療。咁我發覺咧係非常之好，而且咧係好享受嘅一個情況。明白。咁啊雖然你係喺外國讀書翻嚟啦，咁但係聽講你對中樂都有一定嘅研究喎。係啊，咁我本身就係學中樂先嘅，其實。原來係咁，即係你有將中樂運用到去嗰個音樂治療入面。我都一路嘗試緊同埋學習緊嘅呢一方面。明白。不如落嚟咧，跟住落嚟就請 Raymond 同我哋即場演奏下，睇下中樂嗰個，等我哋聽眾感受下中樂嘅魅力喺邊度啦。好。
我好中意呢個樂器，聽過呢個樂器有個好特別嘅名㗎喎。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先？胡老師，你點解會知嘅？做馬咁我樣寫都話住。我對中樂好有興趣啦。係係咁，請問下啦，呢個樂器其實係啲咩嚟嘅咧？點嚟嘅咧？呢一個有咩背景？係一個少數民族嘅樂器，嗯就喺雲南嘅有好多少數民族啦。咁其中一啲少數民族咧都係用呢一個樂器嘅。咁呢個樂器咧嘅聲音咧就好靚啦，好甜美啦。咁樣咧就有啲少數民族咧，有啲情侶咧就會係一人攞一支一齊合奏嘅，亦都係好 romantic 嘅感覺。點解你自己咁中意呢一個樂器嘅？呢一個樂器咧又簡單啦，咁同埋咧少數民族嘅樂器咧又有佢個風格特色喺度嘅，咁我就好中意呢個聲音嘅。明白。簡單得嚟有啲特色啊！我都想去學翻。佢有兩隻聲喎，有個係單音，有個係有埋和音。和音係啊，好特別，好特別。係。咁啊，我哋跟住落嚟咧，我哋都好開心聽完 Raymond 嘅呢個樂器演奏之後啦。好浪漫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咧，音樂療程嘅環節咧，我哋都請到另一位音樂治療師同我哋分享下嘅喎。係啊，呢一位咧係澳洲嘅一間醫院入邊啦嘅治療師啦，咁佢係一個屬於係好高級嘅音樂治療師，咁咧佢就喺兒童醫院入邊工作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同 Maggie 傾偈，轉頭翻嚟咧同 Raymond 我哋會繼續傾音樂療程。今日音樂療程嘅環節咧，我哋會以一個好特別嘅形式進行嘅喎。有幾特別啊？就係咧，我哋用 Skype 啊，我哋打破呢個地域嘅限制咧，同身處澳洲嘅 Maggie Leung 同我哋去傾偈啦。咁 Maggie 咧佢係Lady Selento Children's Hospital 嘅一個嘅音樂治療部門嘅主管啦，亦都係癌症部門嘅主管啦。Hello Maggie。Hello， 你哋好，大家好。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個節目係講壓力啊，即係治療師本身嘅壓力啦。咁其實你身處一個咁大嘅醫院啦，你嘅壓力嘅來源係嚟自啲咩咧？同埋你點樣去減壓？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我諗我自己嘅壓力來源可能最多都係自己俾自己啦，因為自己我諗我同好多其他喺醫院裏邊工作嘅人員一樣，我哋對自己嘅 standard 都好高，因為我哋知道自己每做一樣嘢都會影響我哋一班唔舒服嘅小朋友，咁所以好多嘅壓力都係嚟自自己啦。咁亦都嚟自特別係啲小朋友同埋家長有陣時俾嘅無形壓力啦，因為佢哋好想自己嘅小朋友好返，亦都好想佢哋快啲出院，好想佢哋真係完全唔會唔舒服，唔會痛，咁所以你真係好想盡快去 solve 個 problem， 好快去完成嗰個任務嘅時候，咁我諗呢啲好多嘅壓力都係由自己同埋由外邊嘅嚟咯。係，咁你自己點樣去減壓？即係面對種種即係自己俾自己嘅一啲嘅壓力嘅時候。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每一日起身或者返到醫院嘅時候，就用一張紙寫低我今日要做嘅頭嘅十樣嘢。好多時候我都咁樣。係啦，每日一定要做嘢，咁一定要做嘅咧，咁我 highlight 去 highlight。咁我好唔中意做嘅咧，我就有陣時畫啲畫喺側邊，就令到自己可以有少少動力去做。咁另外有一樣嘢，我覺得對自己好大幫助，就係每日我返完醫院臨走之前咧，因為始終你喺醫院裏邊做嘢，好多時有好多嘅壓力，就係你成日諗住啲小朋友，你有陣時放工，有陣時唔知道你聽日返去嘅時候，個小朋友仲係咪生存喺間醫院裏邊？咁唔想帶呢啲壓力返去屋企。咁我學咗一樣嘢，其中一個心理治療師教我，每一日臨走之前咧，就抹台，就係就將自己成個台咧就用一個濕布抹晒佢。咁得意嘅。咁喺抹呢個過程當中咧，就有好多時就諗我今日見過邊幾個小朋友。咁一抹嘅時候，有陣時可能嗰個形式就覺得將呢啲嘢抹咗佢，聽日先再諗。咁我有呢個習慣，大約都做咗10年。咁
真係好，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習慣。有陣時急得就要趕翻屋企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啲嘢好似未做好咁樣嘅。如果唔能夠抹好自己張台，咁同埋都我諗一個清潔嘅地方就一個 organize 嘅地方就自己做嘢舒服啲嘅都。整齊啲嘅時候咧，自己都有比較有心去做呢件事情。係，我估最重要係嗰個動作，令到你去知道有啲嘢我要拎抹走佢啦。冇錯，咁可以睇得出 Maggie 係一個好有計劃同埋好有耐佢好犀利㗎，佢心嘅人。真係一個好犀利嘅治療師。係咁，但係喺咁大間醫院度做嘢啦，又面對咁多嘅病人啦，當有呢啲事情嘅時候咧，咁可能即係都要花好大嘅時間去調整個心態。其實我都想像唔到，即係喺一個，即係話香港入邊去醫院入邊冇一個真係一個音樂治療部門啊嘛。咁但係喺澳洲就真係好有一個部門啦。咁亦都Maggie 係一個主管去 manage 呢件事嘅。咁當中入邊要有呢個部門嘅時候，其實當中有冇一啲嘢你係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可能有壓力啊，或者心情啊，或者面對人與人之間，甚至同治療師之間嘅溝通，有冇一啲嘢都可以分享下？我諗做一個主管嘅嗰個嘅壓力，其實最大唔單止係要你要諗啲病人，要諗嗰個醫護人員，要諗家長，亦都係諗自己嘅下屬啦。因為我癌症部門裏邊有30個下屬，咁我音樂治療部門裏邊有7個下屬，咁你都係要諗佢哋嘅心理狀態，因為我諗始終特別做癌症。你見好多生離死別嘅時候，要 make sure 佢哋個心理，即係唔係佢哋個心能夠接受得到，因為始終明白同小朋友告別嘅時候，唔係一個容易嘅事咯。冇錯。因為佢哋仲好細個，咁亦都有好多家長，亦都好多時佢哋我哋要決定要放棄嗰個療程嘅時候，都係好難去將嗰個信息解釋俾父母聽。咁所以好多時其實我所見嘅就係要點樣去 support 我嗰個一班嘅部門。明白。咁樣好多時咧，咁始終自己係音樂治療師，咁好多時就會用音樂治療嘅裏邊去帶一班自己嘅下屬去聽音樂啊，或者一齊 make sure 每一個月我哋一齊攞起一個樂器，有30分鐘嘅，中意點彈都得。明白。一首歌大家一齊唱又得。有陣時我哋知道有啲小朋友過咗身嘅時候咧，我哋喺將佢間房即係執得齊整整齊齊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時咧喺臨歡送佢之前咧，我哋會播一首歌就去紀念呢個小朋友，亦都多謝呢個家人去俾我哋有呢個咁時間一個嘅 honour， 係啦，一個時間真係好 honouring 嘅，能夠有個家人俾你幫佢手。明白。咁其實呢啲少少嘅細節嘅時候，都希望大家一班工作人員都係即係齊心，可以一齊去做到呢件事情啲咯，因為始終都面對好多嘅困難，都係解決唔到。係，明白。咁即係可以睇得出 Maggie 嘅工作咧，即係可以幫到好多小朋友啦。咁我都好希望 Maggie 可以繼續堅持呢個工作，令到更加多嘅小朋友受到幫助啦。係啊，咁我哋今日嘅知道 Maggie 都就嚟翻嚟香港啦，咁我哋到時會再見面。咁啊，一定會見。係啊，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之後會希望可以將來有機會可以再分享多啲俾我哋聽眾聽下，好冇？OK，好啦，拜拜。音樂療程。好，我哋翻到嚟啦，我係 Pansy 啊，仲有 Kingman 喺度啦。咁我哋咧都會繼續同呢個英國註冊音樂治療師伍偉文先生 Raymond 繼續傾偈嘅。Hello，係咁就頭先咧都傾到一半啦，咁就講到話你自己好中意都會用呢個中樂融入去到音樂治療上面啦。你覺得除咗呢樣之外，你自己本身即係音樂呢樣嘢帶俾你自己嘅嗰樣舒壓，有冇一啲特別嘅事例可以分享下呢？如果音樂咧作為喺我自己嚟減壓嘅時候咧，咁我有陣時候都係會去聽下音樂會嘅。咁啱啱講到我都中意中樂啦，咁我都會聽翻一啲中國音樂嘅音樂會。咁喺裏邊咧，我就會一路聽嘅時候咧，有陣時候我會眯埋眼，然後咧就係去
想像一啲情景，而呢啲情景呢，就係音樂帶俾我嘅情景嘅譬如一首歌咁呢，就笛子一吹出嚟嘅時候呢，就另外又諗起一啲竹林啊，然後呢，就喺當中呢，就漫步啊咁樣。咁呢，當我一路聽呢啲音樂加埋一個想像嘅配合嘅時候呢，咁我感覺到呢，就係音樂可以將我呢帶到去另外一個環境，使我可以放鬆啦、減壓啦咁樣嘅。明白。咁啊，除咗對自己一啲減壓嘅方法之外啦，因為你而家仲有喺大學教書啦，其實你自己有冇一啲壓力呢？會啊，而家呢，就大學生呢，就會比較多咗自己嗰個意見啦嚇。咁有陣時候呢，我都要聽下佢哋有啲乜嘢諗法啦譬如咁好在呢，好多課程呢都會安排一啲中期嘅一啲檢討，上到一半嘅時候呢，就問翻下同學有啲乜嘢 feedback，咁樣呢，可能呢，佢哋想聽邊方面嘅嘢多啲，邊方面少啲咁樣，咁呢個都有安排嘅咁另外呢，就咁大學生啦，咁而家呢，就知道科技發達啦，咁個人攞住部手機㗎，咁但係我上堂呢，我就好嚴㗎，我就要佢哋呢，就收埋晒啲手機嘅如果唔係嘅話呢，我唔知佢係睇住部手機定係上緊我堂呢咁樣咁嗱呢啲呢，都可能呢，就會帶嚟我一啲嘅壓力嘅，或者俾學生一啲壓力都唔定，但係我都係希望呢，就為大家好嘅，大家專心啲上堂咁啊 Raymond 你從事咗音樂治療咁多年啦，係咁即係同呢整11年嚟，你自己有冇試過喺好低潮嘅時候曾經想過其實點解我要咁堅持呢？咁低潮都有嘅咁有陣時候呢，就可能呢身體攰啦，又加上嗰一排呢又病啦，又可能呢就自己又要寫下啲論文啊咁樣，咁多方面呢又會令到自己呢就真係好似冇乜心機咁樣嘅咁但係諗下有呢樣嘢始終呢都係對於自己或者對於呢人呢嚟講呢都係好嘅，咁我就即係繼續嘅堅持落去咯咁特別呢喺當時嚟講呢，就遇着有 client 嚟到嘅時候呢，又俾到我一股動力嘅。尤其是睇到佢哋一啲嘅進步改變嘅時候咧，呢股動力咧又翻嚟啦。咁啊 King Man 你就一個係比較年輕啲嘅，即係年資比較少嘅音樂治療師啦，啱係嘛？咁你自己係點減壓咧？我自己因為我中意即係 Raymond 中意中樂啊嘛，我中意夾 band 咁所以我就會去夾 band 去抒發自己情緒啦。咁其實有陣時我估我都會去做運動啦，做運動我係其中一個唔係音樂嘅方向，我會減壓。我中意打籃球，咁所以我就會去打波咁咯。明白。咁呢一集啦，我哋都傾咗好多關於音樂治療師佢哋自己本身嘅壓力來源啦，同埋治療師自己本身係點樣解決自己當面對困難嘅時候，佢哋係點樣面對呢啲困難嘅呢？咁因為當我哋見到伍偉文先生咁資深嘅音樂治療師，但係佢自己都會有佢面對困難嘅時候，咁我哋即係都好受益良多，即係覺得其實人人都會有低潮嘅時候咁我哋都其實唔使驚嘅，伴住音樂積極啲去面對呢啲困難就可以。冇錯，因為我哋每個都係人。係，咁我哋今集嘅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喎，好開心可以請到伍偉文先生 Raymond 過嚟同我哋傾偈啦。多謝晒 Raymond， 咁我哋下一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啦，拜拜。拜拜。遙望這都市，燈火照遍萬家，日日夜夜為了生計，人在世奔波工作，凝望那雙眼，失去了目標，渾渾噩噩又過一年，無自信不知怎算，請不要悲傷，也不要苦惱，
蓋了晴空，絕望後又見彩虹，沉默了，心中希冀，請不要悲傷，也不要苦惱，勇敢面對挑戰，再也不需要驚怕，請不要痛哭，也不要沮喪，解開你的心結，重擔放低，苦痛不再。請不要痛哭，也不要沮喪，解開你的心結，重擔放低，苦痛不再。Let me hear everybody.與你跨過峭壁山嶺，放眼遠方飛往天際，哼出這闕歌，用愛編的詩歌，與你跨過峭壁山嶺。縱分隔也可拉近，世界變得璀璨可愛。One more time， 交織背負手，獻出一點愛。